Hello，各位中心嘅會員，大家好啊！今日我哋呢條短片呢，其實最主要講緊呢，我哋一個好常見嘅議題啊，就係家居安全。好啦，家居安全呢，其實我哋通常有諗到呢，家居安全就好容易跌倒啦。咁我哋根據翻醫院管理局今年嘅數據呢，原來呢，我哋本港65歲以上嘅長者呢，每3個人呢就有一個會曾經跌倒。咁而跌倒嘅長者裏邊呢，有15%咧就會跌到多過一次，而跌倒裏邊每10個人咧就會有一個係嚴重受傷同骨折。咁咩叫嚴重受傷啊？普通嘅受傷就可能係一啲皮肉外傷啊、瘀傷、疼痛啊等等啦，而最嚴重嗰啲就會骨折啊、關節斷裂等等，而令到我哋唔可以再正常去移動啊，影響我哋日常生活同社交生活，甚至影響我哋嘅生活質素。係啦，就好似有幅圖見到啦，我哋會痛啦，咁就會瞓喺張床休息啦，甚至失能添嘅。而失能咧就係講緊原來我哋當一個人或有呢啲嚴重嘅病痛嗰陣時咧，就唔可以再做翻我哋正常嘅嘢，例如煮飯、洗衫、出街買餸等等。最後咧亦都會令到我哋行動不便啦，同埋咧加上我哋受傷之後就係不斷去醫院覆診或者檢查，咁令到我哋醫療支出增加，最後咧就會令到我哋咧就入不敷支啦，同埋甚至令到我哋會死亡添嘅。咁根據一個研究報告嘅指出啊，我哋原來咧最容易跌倒嘅位置咧係喺室外、室內都有嘅，而室外就會高少少。咁跌倒嘅時間咧，大多數咧都會喺日頭跌倒。好啦，咁跌倒時嘅位係點解會跌倒咧？原來咧數據指出啊，大多數跌倒嘅位嘅時，因為咧都係我哋想改變個姿勢或者轉移，例如我哋想起身啊，喺張凳度喐嚟喐去，轉移咗張凳啊，甚至喺坐廁度起身等等啦。咁另外出入啊，準備食物等等咧，都係有好高嘅百分比咧，係原來係咁嘅。好啦，去到室內跌倒嘅位置咧。咁原來咧，我哋嘅飯廳裏邊咧係最容易會跌倒喎。咁其次就分別係廚房啦，同埋我哋嘅浴室以及廁所。好啦，咁今日呢條短片咧，我哋就會分析翻啦，點解我哋會跌倒啦？咁就分別係3個，第一個係內在因素啦、環境因素，甚至以及行為因素。咁我哋嘅時間有限啦，我哋主要咧就會分別分析翻環境因素同埋行為因素嘅。好啦，喺環境因素裏邊咧，原來就講緊話，哦，原來我哋嘅屋企裏邊咧就唔應該有一啲雜亂嘅環境啦，就好似我哋幅圖見到啦，第一幅圖，咁地下就唔應該有好多嘅衣服啊、雜物啊、拖鞋等等啦，喺通道亦都唔應該放置好多嘅障礙物。喺第三個方面咧，我哋嘅門檻位亦都要注意啦，因為一高一低咧就會棘親啦，而且咧，如果個顏色同兩邊嘅地板透太相近咧，都會好容易令到我哋嘅長者咧就分唔清翻邊邊先係門檻位啦，咁就好容易棘親。咁最後咧，我哋浴室同埋廚房外邊嘅地氈咧，如果冇固定好咧，都係好容易跣親嘅。咁繼續我哋嘅環境因素啦，好昏暗嘅燈光咧，都係好容易令我跌倒，因為我哋有時候起身未習慣室內嘅光線咧，咁就好容易棘親啦。咁喺浴室裏邊咧，同埋或者床邊咧，都冇一個好穩固嘅扶手啦。如果真係一個唔小心跌跣親嘅時候，我哋都冇一個可以借力嘅位去扶住我哋自己啦。同埋咧，我哋可能喺屋企或者出邊嗰時，我哋穿着咗一啲唔適當嘅拖鞋或者赤腳啦。咁當地板如果打完蠟或者係有積水嗰陣時，太跣嘅時候，拖鞋或者赤腳咧都唔可以令到我哋咧係好緊貼住個地板而令到我哋跣親嘅。到行為因素啦，咁其實行為因素你都係大家都會知道嘅，就係我有時候我哋做咗啲好危險嘅行為啦，例如包括誒我哋就咁攞張凳去換燈泡啊，而唔用一啲梯等等啦，而又冇其他屋企人啊或者朋友去扶住我哋啦，就自己一個去換啦。當可能攞好高嘅重量嘅時候，就會諗住自己好快脆就攞落嚟，而唔用一啲嘢幫我哋或者揾到個人幫手啦。係啦，咁呢啲咧都係高估自己能力啦，而會可能會令到我哋咧受傷嘅。
好，咁講到呢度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做多少少去預防跌倒啦。好，首先啦，我哋要正確選擇嘅椅子啦。咁喺呢度咧，我哋有5張凳喎。咁其實邊一張咧，先係可以再幫到我哋去係最正確嘅咧？好，呢度俾少少時間大家諗下先。係啦，其實可能有啲好醒目嘅朋友已經知道啦。其實第一張凳咧先係啱嘅喎，咁佢咧就比較特別嘅，佢係我哋其中一個樂齡科技嘅一種產品啦。咁佢嘅凳咧隔離咧仲可以附埋手柄俾大家去使用啦，而且佢亦都兩邊有扶手，亦都穩陣嘅4隻腳嘅。係啦，咁點解隔離嗰張辦公室椅又唔得咧？哦，原來咧因為佢有啲滾輪啦，而每個滾輪咧都係好容易去跣親啦。如果冇固定好嘅時候，如果長者冇注意到有冇鎖定嘅時候，如果一個借力壓落去咧，就好容易跌倒啦。咁而下邊嗰啲咧，就因為係摺凳啦，咁好容易係唔穩陣，好容易去棘親啦。咁加埋咧，最後一個係一個 cushion 嘅一個坐墊啦。咁其實佢冇借力咧，冇借力位俾大家咧去借力企翻起身嘅。咁除咗我哋要揾到正確嘅凳時候，我哋都要學識點樣去正確企翻起身嘅。係啦，咁呢度咧就有個步驟去教大家點樣去正確同埋安全咁企起身嘅。咁我哋首先咧就要臀部移前啦，係啦，等兩隻腳係完全企立，可以站立於地板之上啦。咁好啦，咁完成呢步之後咧，我哋嘅身體咧就傾前，兩手咧就按住椅柄去用力企起身，撐起自己啦。係啦，咁呢個步驟咧就唔可以快，要慢慢嚟嘅，因為一快咧就會好容易跣腳噶啦。咁除咗呢啲步驟之外咧，我哋家居安全都好重要喎。係啦，喺我哋嘅活動範圍內咧，就盡量保持明亮嘅光線啦。有啲長者可能覺得平時屋企有太陽照嚟，咁呢啲太陽光都夠嘅，其實係唔夠嘅。係啦，咁除咗呢啲之外咧，咁有時嘅光線係咪越多係越好咧？唔係嘅，光線又亦都唔可以過於刺眼啦，亦都避免有啲嘢可能會導致我哋反光，去刺激我哋嘅眼睛啦。咁另外啦，避免光源由下而上啦，因為咧光嘅分佈咧由上係比下咧係更加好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又見到啦，我哋有個產品咧，右手邊裏面嘅產品咧，就係亦都係一個樂齡科技嘅產品啦。就係夜晚咧，佢會感應到誒感應到啲人嘅喐動咧，佢就會發光噶啦喺走廊上面。係啦，咁我哋夜晚去廁所咧，咁原來咧都要盡量喺房間或者喺走廊咧，就擺啲照明燈啦，去照住自己啦。咁右手邊嘅嗰個產品咧，其實就唔係一件好好嘅產品嚟喎，因為咧佢啱啱就佢就佢就放喺下邊啦。咁其實我哋啱啱講過啦，光源最好由上而下。咁如果喺下邊咧，就唔係特別好嘅一個產品嚟嘅。好啦，咁亦都要注意家居環境啦。首先啱啱都講咗啦，要清除一啲雜亂嘅環境，例如電線啊、衣服啊，可能我哋買完一啲外賣嘅包裹等等啦。咁有時候地板打完蠟太滑，或者可能太多花紋咧，都會影響到我哋咧，會好容易跌倒喎。咁亦都要處理好，係啦，地板嘅電線啦。如果真係要放嘅話，都可能盡量要將佢哋處理好或者喬好佢啦。咁講到門檻嗰度咧，我哋亦都要注意翻門檻顏色嘅對比度。如果唔即係唔需要門檻咧，就盡量插咗佢啦。特別係廚房啊、門口呢啲咁出入頻繁嘅位啦。咁如果唔想拆咧，咁啊盡量幫佢加翻啲顏色啦，例如將佢變翻黑色啊等等，或者紅色等等啦。好，咁講完客廳睡房咧，咁我哋講埋呢個廁所咯喎。喺浴室裏邊咧，咁就盡量保持乾爽清潔啦。咁如果有需要咧，喺企缸或者喺浴缸嘅位咧，都要加翻啲防滑墊或者防滑貼，去增加地板嘅摩擦力啦。咁令到我哋唔會咁易俾水跌跣親啦。喺浴室內咧，就盡量安裝埋一啲扶手啦，去俾我哋借力企起身跟住借力啦。係啦，咁因為咧浴缸咧其實係一個好難發力嘅位嚟嘅，如果跣親咧就會跌咗落去啦。咁如果我哋有需要咧，就盡量加啲浴缸板啦、浴缸扶手啦，甚至係咧喺浴缸上面放
放張凳咧，去令到我哋咧可以更加穩陣喺浴缸度沖涼嘅。係啦，咁除咗呢啲之後咧，我哋都要善用我哋日常生活裏邊，我哋都善用一啲輔助器具啦，例如一啲着襪機器啊。咁可以亦都可以用呢啲工具咧去避免高危動作，例如有啲夾咧去幫助我哋咧去攞一高嘅嘢或者攞低嘢啦。咁甚至而家有啲產品啊係可以甚至幫我哋拆換燈泡嘅，咁我哋亦都唔需要再擒高擒低企張凳上面咁樣去攞換燈泡啦。咁最後啦，呢啲動作咧其實都好危險嘅，咁我哋咧如果真係做唔到咧，亦都唔應該高估自己嘅能力嘅。好啦，咁講完呢啲之後咧，啱啱我哋都其實有講過話呢啲樂齡科技喎。咁咩叫樂齡科技咧？咁原來樂齡科技係講緊一啲我哋將一啲現實嘅新嘅科技咧，去融入一啲我哋家居嘅長者產品裏邊啦，去令到大家咧嘅生活咧係更加先進同埋方便嘅。喺浴室方面咧，咁我哋有一張叫做淋浴座椅啦，咁佢就可以360度全方位轉動啦，等長者沖涼嘅時候咧，就可以輕鬆轉動身體，方便清潔唔同嘅部位啦。而隔離嗰個咧就係一個吸附嘅扶手啦，佢可以垂直打斜咁黐喺牆上面，亦都可以隨時拆低同埋改變位置。咁呢個扶手最特別嘅之處咧，就可以持續咁去知道佢係咪究竟係咪吸實咗啦。如果未吸實咧，佢就會提醒使用者咧係要再次固定嘅。係啦，咁一啲智能家居方面咧，亦都有嘅。咁第一右手邊嗰個係一個智能手帶啦，而係由香港嘅中學生去發明過。咁咧，如果長者獨自喺屋企嘅時候唔小心跌倒或者暈咗咧，咁手帶咧就會提醒到呢個問題啦，亦都會自動報警求助啦。另外咧，咁屋企嘅門鎖咧都會解開啦，咁我就唔需要醫護人員咧就破門而入啦，咁亦都縮短咗救援嘅時間啦。另外咧，裝喺大門嘅蜂鳴器咧都會響起同埋亮起警報燈啦，就提醒隔離嘅鄰居咧，呢度需要人幫手啦，咁啊可以發揮守望相助嘅精神啦。好到隔離嗰個好似一個喇叭咁嘅嘢咧，其實係一個智能 AI 機器人嚟嘅，咁佢咧就可以睇啦同埋聽咧，佢報告房間入面發生嘅一啲事情啦，亦都可以監測去學習長者居家嘅動態。咁如果當長者跌倒嗰時，就發出警報啦。另外咧，佢一個特別嘅好處咧，就係佢會去學習唔同嘅圖片同聲音，同埋去識別使用者嘅動態啦。如果當發現可能房間裏邊有人跌倒，佢就會報警啦。另外咧，佢都會可能會探測到，如果可能路徑呢個房間上一啲路徑咧，會有一啲可能會令到人跌倒嘅障礙物咧，佢都會咧去提醒翻屋企裏邊嘅人嘅。好啦，咁我哋都有講啦，咁我哋亦都會介紹翻啲家居小幫手啦。好，點第一個左上角第一個咧，其實係一個座椅嘅站立支撐架嚟嘅。咁咧，因為咧，可能我哋長者咧年紀越大咧，個下盤嘅支撐力就比較弱啦。咁坐低咗之後就好難再企翻起身。咁如果有咗一個輔助手柄咧，咁就可以有多個支撐點咧，俾我哋去支撐啦，減少腳嘅負擔啦。咁用上嚟亦都方便啦，因為佢都可以180度轉動啦。咁我哋可以一直撐住佢，直到我哋咧完全企身為止嘅。咁隔離佢都連住一張台啦，咁長者都唔需要再去台裏邊咁移行嚟行去啦。咁除咗台同埋梳化之外咧，原來床咧都可以有個架去俾我哋支撐嘅喎。咁呢個床拿，呢個係一個床拿嚟嘅，咁咧就可以隨時拆低或者裝翻上去啦。咁佢可以承重400磅啦。咁當長者可能會瞓覺，可能會驚跌倒嗰陣時，我哋可以使用佢啦，亦都起身嗰陣時用佢嚟借力嘅。好啦，咁到隔離嗰張凳就好犀利喎。呢張凳咧就可以360度旋轉啦，每90度角咧就鎖定一次，亦都可以畫前畫後啦，咁就可以用嚟方便咧我哋移動或者扶抱嘅。咁而且佢個扶手咧係可以隨時移動啦，咁就可以適合到唔同身高嘅人士啦，亦都可以方便我哋照顧者去使用嘅。
咁到最後咧，嘅下邊地氈咧就係防止我哋跌倒啦，因為佢咧原來係可以吸收到90%咧，因為跌倒而產生嘅衝擊力咧，又減低咗長者受到創傷同埋骨折嘅機會。好，咁我哋今日咧都講咗一啲成因啦，一啲後果，跌倒嘅後果啦，咁亦都介紹咗唔同一啲嘅樂齡科技啦。咁因為跌倒咧，始終係我哋呢個歲數最唔想見到嘅一啲意外。咁我哋一定要多管齊下預防跌倒。咁我哋呢條片咧就係去到先啦，多謝大家。